呢部就係我哋嘅 Answer Checker 啦。咁咧佢就提供兩種唔同嘅功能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實時嘅報價系統，第二個咧就係偵測你個手機係咩型號有咩壞嘅。用咗第一個先。好啦，咁係有幾種嘅 brand 可以揀啦。咁我哋揀蘋果啦，揀翻 6S Plus 啦，揀翻玫瑰金啦，16G。咁咧佢就會顯示而家市場收緊嘅玫瑰金係4000蚊啦。好，我哋去第下一個，就係呢個檢查手機嘅系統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認到呢一部手機跟住呢部機嘅手機 Sony 嚟嘅 ，OK。咁咧佢點樣撳咧都唔會有反應嘅。咁咧我哋呢部機咧，你 detect 到，咦，比平時要嘅 current 少咗喎，懷疑咧佢係個 monitor 有問題啦。咁咧佢就會話翻俾你聽二手價係幾多？呢個二手價咧就係減翻我哋估計要整 mon 嘅價錢去做嘅。咁如果 OK 嘅話咧，就咁 continue。咁佢就會俾一個 contact form 你填完之後咧，部機咧就會收翻，就變咗係我哋㗎啦。我哋嘅錢咧亦都會直接過數俾翻放機嗰個人嘅。